英國咧又打風啦，大家英國嘅朋友啊，大家記得啊，星期三四咧先係 Dudley，跟住星期五 Eunice 啦，琴日叫做靜少少啊，但係而家咧 Franklin 咧又嚟啦。咁喺今朝嘅英國天氣節目裏邊咧，我都有同大家講過，今日咧都係橫風橫雨啊。咁啊，不過當時咧氣象局只係出咗一個黃色嘅大風警告啦，咁同埋一個黃色大雨警告啫。咁咧，但係咧就原來咧喺今朝9點零鐘嘅時間咧，氣象局咧就已經係將其中咧就嗰個溫帶氣旋咧就命名啊，而家Eunice 咧就 E 啦，啱啱咧就去到 F 啦，Franklin 咧，咁啊呢個 Franklin 咧其實咧就而家已經係相當大風噶啦，都開始受同佢相關嘅一啲係咁嘅氣壓梯度啦，同埋大風區影響嘅。咁咧就我會同大家講講咧就最新嗰啲警告嘅情況嘅。咁啊真係相當之密啦，英國嘅朋友嚇。咁啊其實咧我住喺南部咧，而家聽到個窗出邊咧都係 Feliva 啦，咁啊其實由凌晨開始咧已經係咁嘅情況噶啦。咁啊預計呢個情況咧係會持續嘅，所以同 Eunice 個情況咧有啲唔同啦。Eunice 咧雖然就超大風啦，咁但係咧就好快過。咁啊 Franklin 咧其實啲風咧就由而家一路咧就會繼續吹，風繼續吹啊，吹到聽日嘅稍後時間啦。咁啊先睇睇英國氣象局個天氣圖先啦。咁啊而家呢一刻咧個 Franklin 咧其實咧就喺呢個位置嘅，大概咧就喺冰島嘅東南邊左右。咁啊其實同佢相關嘅咁嘅氣壓梯度咧，而家都係覆蓋住成個英國啦，亦都包括咗遠少少咧就歐洲嘅遠啲嘅地方都有。咁啊預計咧佢今日嘅去到今晚啦，即係聽朝凌晨嘅時間咧，已經係會去到蘇格蘭北部呢啲地方噶啦。咁啊見到係南邊咧係相當緊嘅氣壓梯度啊。咁啊最直接受影響咧就北愛爾蘭啦。咁啊另外咧喺蘇格蘭啊、英格蘭啊，其實都有啲比較大風嘅天氣啊，而且係會持續嘅。咁啊就英國氣象局就發出咗一個橙色嘅大風警告啦。咁另外咧仲有一個黃色大風警告嘅。咁我同大家咧就一齊睇一睇啦。嗱，橙色大風警告咧，而家呢刻就未生效嘅，生效時間咧就由聽朝嘅凌晨去到聽朝早嘅7點鐘，就比較短嘅。咁啊影響範圍咧就淨係影響北愛嘅北部嘅啫，咁但係包咗 Belfast 嘅嚇，即係包咗北愛嘅最重要嘅城市啦嚇。咁咧就呢個橙色大風警告生效咧，其實咧就佢嘅期間咧就喺呢個範圍裏邊咧。啲陣風咧會去到60-70個 mph 啦，有啲地方咧短暫時間咧會上到去80個 mph 嘅，其實都相當大嘅。咁喺呢個 matrix 見到咧個 impact 咧就相當高啦，發生可能性咧亦都係相當之高，所以咧就剔咗呢個橙色呢一格啦。咁啊預計啦，就係發生期間咧，咁就算係相當大風啦，有啲咩會發生咧？就係即係會有雜物飛脱啦，咁咧亦都係即係行街咧就小心啲啦，因為 Eunice 影響期間咧，英國都有3個人咧不幸死亡啊，成個歐洲計咧就至少17個人添。咁咧就係有啲建築物咧可能會受損啊。咁我其實 Eunice 影響期間咧，我都收到唔少嘅相片影片啊，見到即係屋頂啲磚咧就甩咗出嚟啦。咁啊大樹倒塌啦，亦都樹枝咧可能會出到周圍都係。咁啊交通會受阻啦，咁有啲道路咧可能會封閉嘅。咁亦都咧，即係 good chance 好有可能咧，有啲地方會停電啊。嗱 Eunice 咧嘅影響期間咧，有130萬戶咧就曾經停電嘅。咁去到琴晚咧都仲有15萬戶啊。咁希望咧今次喺北愛北部咧就冇咁多啦。咁不過咧就英國停電就都幾常見啊，特別係用架空嘅即係電線桿嗰啲地方。咁啊小心咧，即係喺海邊咧就有大浪啦，咁同埋咧就會有啲雜物咧吹上陸地啊。咁啊咧就頭先講咧就係純粹北愛北部啫，咁但係咧其實有一個比較大範圍嘅黃色大風警告咧，都係生效嘅。其實而家已經生效緊㗎啦，所以咧大家如果較個咪大聲啲咧，都聽到我呢邊咧出邊啲風聲啊 flippy 咁樣風聲颯颯啊。由今日晏晝嘅正12點開始啦，就一路咧去到聽日晏晝1點鐘嘅。咁啊，覆蓋範圍咧就包括咗幾乎成個英國㗎啦，只係咧就冇包英國英格蘭嘅東北部啦，同埋蘇格蘭東部呢啲地方嘅啫。咁啊，大城市就包括咗 London 啦、Birmingham 啦、Manchester 啊、Cardiff 啊、Bristol 啊、Belfast 啊，咁都包晒㗎啦。其實係咁個預計呢個影響時間同埋範圍裏邊咧，就其實個陣風咧都有機會咧上到去70個 mph 嘅有啲地方，咁就係有啲地方咧，甚至有機會上到80添。咁嗰個 impact 咧，其實咧都係相當高嘅。不過咧，真係去到呢 impact 呢個可能性咧，暫時呢一刻嚟講咧，就即係第二格嘅啫，就未算係最大。咁但係會唔會提升咧？大家就要今日睇住啦。咁咧就亦都係發生嘅有啲咩會發生咧？其實同橙色咧有啲類似嘅。咁不過咧就發生嘅可能性啦，即係同埋嗰個惡劣嘅程度咧，就比橙色警告咧就稍微低一啲嘅啫。咁啊，除咗個黃色大風警告之外咧，其實仲有一個黃色大雨警告嘅。其實今朝已經係生效咗噶啦。咁啊，覆蓋範圍咧就包括咗 Manchester 啦，同埋 Manchester 以北嘅英格蘭西北部咧嘅呢一啲地方嘅。咁咧就預計會落大雨啦。咁啊，大雨會有幾多大雨咧？其實就講緊咧嗰個大雨嗰個雨量咧，
普遍地方咧都會有20至40毫米嘅雨量嘅，有啲比較空曠地方咧會有60至80毫米嘅雨量啊。咁咧就造成嗰個 impact 咧依然咧其實都係講相當之高㗎。不過咧發生嘅可能性咧就 unlikely 啦嚇。咁啊剔咗呢一格啫，所以咧暫時係即係黃色嘅大雨警告。咁有咩情況會發生咧？就其實咧就有機會會水浸啦。咁咧就咁喺當地嘅朋友咧就要留意啊，即係特別係你間屋如果係低一啲啊，或者係之前有個水浸風險嘅話咧，就真係要留意啊。咁一陣間我都會再講個水浸嗰個發生個圖嘅。不過首先咧睇翻個天氣先啦。其實而家喺英國嘅雷達見到咧，而家一個最強嘅雨區咧，而家已經係覆蓋緊蘇格蘭南部啦嚇，英格蘭嘅北部、中部啊，包括喺 Manchester、Liverpool 比較多人住嘅地方啦，亦都包括咗成個愛爾蘭啦、北愛嘅南部咧，而家其實好多地方咧都係落緊大雨噶啦。咁啊，其他地方咧啲雨冇咁大咧，都好多地方落緊雨啊。咁啊，所以咧而家天氣咧今日天氣其實係幾惡劣嘅，即係橫風橫雨啊。咁啊喺預計嗰個雨量、預計嗰個落雨嗰個圖咧，其實見到啲雨區咧都會向東移啦。咁啊稍後時間咧，之前冇落雨地方，包括英格蘭嘅東南部地方咧，都會有一場大驟雨噶啦。咁啊北部咧喺凌晨時間咧又有另一場雨啊，啲雨就行得好快嘅。咁啊係聽日稍後時間咧就會清翻一啲。咁就係睇翻個風力啦。其實咧而家呢一刻嘅風力咧，睇下有冇最新啊？最新咧就比較少陣啦。睇翻上一個鐘，其實咧就整個英國嚟講咧，啲風力都相當大嘅，陣風嚟講咧都去到30-40個 mph 噶啦。咁咧就地區差異咧，暫時呢刻就唔係好大嘅，唯一就係威爾斯咧有啲地方咧上到去60 mph 啫。咁但係咧呢個情況咧就會有個變化啦。咁其實咧就去到今日黃昏嘅時間咧，其實個風力咧都會維持啦，就會進一步增強嘅。去到聽朝早凌晨咧，其實都係維持住30-40 mph 風力啦。不過可以見到啦，北部咧，其實啲地方咧已經係上到去60噶啦。咁啊，蘇格蘭嘅西部咧都上到50啦。咁啊，到咗聽日咧就會即係橙色警告生效期間咧，就見到係喺北愛嗰個風力咧都會持續咧，就會係個陣風咧都係會去到50個 mph 或者以上嘅。不過留意下喎，其實喺威爾斯嘅西南角啦，同埋英格蘭西南角咧有啲地方咧都會上到去50幾嘅 mph 㗎。咁所以咧就係特別海邊嘅朋友咧都要留意啦。咁其實咧就都有啲地方上到50嘅，所以咧其實個風力咧同今次同 Eunice 有啲唔同啦。Eunice 咧好快就過咗啦，其實真係打風咧講幾個鐘頭啫。但係今次個風咧係由今朝凌晨開始啦，就一直咧吹到聽日嘅朝頭早時間嘅。咁啊晏晝都仲有啊，到黃昏時間咧先開始叫細翻啲啫，即係比較長嘅呢個風啊，即係其實咧就如果大家習慣香港打風咧，而家呢個 Franklin 咧就仲比較似香港打風嘅情況啊。咁啊，睇睇特別最受影響嗰兩個城市啦 ，Belfast。咁啊，因為咧聽朝早凌晨開始咧就會有個橙色大風警告啊。咁咧佢就個橙色大風警告完咗之後咧，之前同埋之後咧都有個黃色大風警告嘅。不過咧就嗰啲最大風過咗啦，啲大雨落咗過咗之後咧，即係主要凌晨嘅時間過咗之後咧，其實聽日日間咧個天氣咧就會好翻啲嘅，見翻啲陽光。另外比較惡劣嘅地方咧就係一個係Manchester 啦。咁啊係今日嘅，因為咧而家呢一刻咧既有黃色大風警告，亦都有黃色大雨警告啊。咁啊預計今日晏晝時間咧，其實枕住都會落大雨啊，都係橫風橫雨嘅天氣啊。大家會有啲相片影片咧，就記住傳俾我同大家分享啦。咁啊氣溫會下降啦，咁咧就係即係枕住咧，其實咧去到聽朝凌晨時候咧都係相當之大雨嘅。咁啊聽日日間咧天氣就會好轉，見翻啲陽光。咁啊，剛才咧就提及咧，就喺大雨警告期間咧，有啲地方會水浸啦。咁啊，其實咧就唔係 UKMO 啦，而係個 Environment Agents 咧，就有一個係水浸嗰個警告嘅。其實而家英國全國咧講緊就都有成80幾個地方啊，係有個水浸嗰個 warning 啊。另外就有更多地方咧有水浸嘅 alert 添。咁啊，全國分佈咧就係其實喺呢一度啦。主要最影響嘅地方咧就喺 Manchester 附近啦。即係亦都喺英格蘭嘅中部、北部呢啲地方啊，即係最多水浸呢啲地方啦。咁啊，大家咧就可以入翻個網站咧，就睇翻撳翻嗰啲自己入翻個 location 落去咧，就睇翻個警告嘅情況嘅。頭先我撳嘅時候咧，最新咧而家全英國嚟講咧有80個 flood warnings 同埋130個 flood alerts 啊。咁咧就英國嘅天氣咧就暫時講到呢一度啦。東岳咧，你有冇啲乜問題想問或者咩補充啊？係啦，咁想講翻啦，嗰次早幾日咧打風嘅時候咧，你嗰邊個情況係咪真係好差？因為聽聞咧南部都出到去紅色嘅警報，即係好似倫敦呢啲地方都比較受到影響。咁其實實際嗰個情況同香港嗰個打風嗰個分別又在於喺邊度咧？
係啊，呢個都好好嘅問題啊！我都係第一次咧喺英國經歷咁大嘅風嘅。嗱，雖然咧嗱 A、B、C、D、E 仲加埋中間個馬力啦，其實今年英國都打咗幾次風噶啦。咁但係咧次次打都係打北部啊，咁我就住喺西南部嘅。咁所以咧就之前嗰啲風咧其實都係即係得個睇字嘅啫。咁但係今次阿 Eunice 咧就喺西南面咧個影響最大啦。咁我住個地方咧本身都喺紅色嗰個大風警告影響範圍下邊嘅。咁咧同香港咧就好唔同喎，感覺上啊，香港熱帶氣旋即係警告發出嘅時候咧，即係通常就比較拖長啲嘅，其實會係即係成個過程咧就比較長啲。咁同埋咧啲風嚟到嘅時候咧，個感覺個風係會大一啲嘅。咁亦都係香港肯定咧就打風咧就肯定會落大雨噶啦。但係呢個英國唔同嘅，嗰、個琴日 Eunice 嚟咧就其實嚟得好快嘅。佢嚟之前咧其實仲可以見到藍天白雲嘅喎。咁即係朝頭早9點10點咧，即係。前日啦，唔係琴日，前日朝頭早9點10點咧，仲有見到藍天白雲啦。咁但係十點零鐘11點開始咧就起風啦。啲風咧嚟得咧就係起嘅時候咧係吹得好大嘅。咁我屋企個花園個圍欄就吹冧咗一半啦嚇。咁就跟住咧佢又走得好快啦。其實2、3點咧啲風就開始已經細翻啦。咁我之前咧就同阿曾萬聰咧有個直播咧，阿聰就喺東南部嗰邊咧都行咗出街行咗個圈啦。咁其實咧就感覺上都行到嘅。咁如果你香港真係8號風球時候咧，即係如果吹到烈風個程度咧，就應該行唔到嘅，即係好辛苦噶啦。其實咁但係當時8號咧，風球仔喺香港，係都真啊係好大風，係啦。係啊。咁呢度咧雖然就比較 expose 啲嘅，咁但係咧其實就都仲可以。咁就 Unit 我諗次次情況都唔同啦。嗱，今次就阿聰其實嗰個位咧都係喺紅色大風警告下邊嘅。咁但係咧就感覺上咧就冇香港一啲最強嘅風，就肯定唔夠山竹啊、天鴿嗰啲咁勁噶啦。或者你可以當話一個比較弱嘅8號風球咁嘅情況啦，即係感覺上就係、咁就可能最重要咧就係因為個風其實過得好快啦。另外咧就係佢最大風嗰下咧就唔係好大雨嘅。喺英國南部咧其實啲雨就唔係好大，咁所以感覺上咧就冇香港打8號風球一個中型嘅或者比較強嘅8號風球咧就冇佢咁差嘅。我會覺得有類似一個弱8咁樣嘅風球嗰個情況咯。不過你提過咧就即係其實咧係啊。你講先，你講先。你提過咧嗰個其實氣象局都有講到咧，就錄到最高嗰個陣風咧，去到成122個 mph 嘅。咁換算翻 km/h 咧，就196啦。即係你我頭先都睇翻啊，以前啊天鴿啊、山竹啊嗰啲陣風，未必有嗰啲最強嘅。咁但係咧，應該就比起香港嘅8號風球嚟講咧，呢個122 mph 或者196 km/h 咧，都算一個幾大嘅陣風啦。咁我走去網站睇翻個位置啦，嗰個咧就應該係 Isle of Wight。Isle of Wight 咧就係英國南邊咧一個甩咗出嚟嘅島嘅嚇，即係呢個位置啊。即係如果英國大家朋友可以留意下，咁咧就係 Isle of Wight 嘅西端，咁咧就係一個叫 Needle 嘅地方嘅。咁我嘗試揾翻啦，就究竟個站喺邊度啦。咁咧我就相信咧就係呢個三角形嗰個位置嚟嘅，即係如果我頭先擺咗掉個人落去咧，就好似離遠見到一個類似 anemometer，即係呢度有條嘢咁樣咧，就似乎有一個 anemometer 咁嘅樣。咁我搜翻上topographic map 咧，撳翻呢個位置咧，就個高度地形嚟講大概係100幾米嘅。咁如果跟香港個標準咧，就勉強啱啱叫高地㗎啦。咁就唔知係咪真係算係一個半高地站啦。咁所以咧就可能個風速咧就比較高一啲。咁就係啦。咁我資料就係唔多啦。好，唔該晒。我睇下先有冇啲英國嘅問題我想答咗先啊。喺我哋去香港，多謝大家先啊。英國打風突然得咁密啦，係啊，我都覺得好神奇嘅。禮拜3、4、5，跟住禮拜日一個7日裏面打3次風，真係犀利。今日風真係好密，香港都唔會，香港風都好大，7日打3隻風。係啦，我覺得最忙嘅時候咧，即係都係我諗7日最多都係2隻啫，係嘛？即係記得當年啊，獅子山圓規，跟住天鴿柏卡，仲有海馬之前嗰個係海馬沙利加海馬係啦，係啊，呢3隻風都係近年前後腳嘅幾經典嘅風嚟嘅，但係係啦，都真係幾忙下，記得嗰陣時，諗翻起嗰陣時，真係好勁啊，係啊，Mayling啊，係啊，屋企好大風啊，風聲大到入埋咪啊，唔好意思啊，我個咪可能都要搞啊，遲啲。不過而家啲風好似靜咗啲啊，背景音樂係啊，呢個一間香港嘅時候先再答啊。冰河時期會否重現？呢個唔識答住，呢個遲啲先係啦。咁就呢個喺
嘅 UK 係有冇啲相啊，或者提議啊，或者啲係即係報告咧界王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喺英國咧就暫時講住咁多先啦。可能我今晚咧就即係英國時間嘅今晚咧嗰個天天科學嗰度咧都會再同大家再講講英國嗰個打風嘅情況啊。多謝大家收睇呢一段片，請大家多啲分享、點讚同埋留言。如果仲未訂閱呢個頻道嘅話咧，請即刻撳訂閱掣，撳埋個鐘仔啦。拜拜。